大家好，阿子，歡迎翻到嚟無止境。咁今日咧就想拍條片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即係報呢個 master 嘅經驗啦，或者一啲過程啦。咁原來咧即係畢業10幾年啦，咁原來而家報 master 咧都唔係容易嘅嚇，咁都要經過一啲步驟嘅。咁今日拍低佢啦，因為裡面都有啲我覺得幾特別嘅嘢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話說一開始啦，就其實都係上網 apply 嘅啫，咁入翻啲資料啊，入翻啲嘢啦。咁當然你要滿足佢條件先啦，譬如什麼大學畢業啊、英文程度啊，咁呢啲咁你都要滿足咗。跟住你就 apply 完之後咧，其實就 upload 翻啲 certificate 上去啦。咁佢嗰個叫做大部分 master 其中一個 basic 嘅 requirement 啦，其實都只係一個叫正統或者叫做認受性嘅大學畢業嘅學位啦，係咪？咁可能我讀呢個就冇乜特別專門嘅一科嘅學位嘅，咁即係 general 就得㗎啦。咁但係有啲科目咧就可能要專門嘅認受性嘅 degree 咁先可以再上嗰個認受性或者專門嘅 master 啦。咁但係我呢個唔需要嘅，係啦。咁佢就即係要求一個general 嘅 degree 啦。咁另外一啲英文程度啦嚇，which 係我都冇問題嘅，係啦。咁跟住就擺晒上去啦，咁 upload 咗啲文件啦，咁跟住就先買啲個人資料啦，咁跟住就俾錢啦嚇，最緊要俾錢啦，咁俾400蚊嘅一個報名費啦。咁話貴唔貴？話平唔平啦？400蚊，當年我報 U 嘅時候都200蚊啦，係嘛？咁而家升咗個 grade 400蚊，咁我都覺得有少少貴啦，但係都OK 嘅。咁跟住做完之後咧就 submit 咗過去啦。咁當你 submit 完之後咧，咁就好快咧就會叫你去 interview 啦。咁但係 interview 之前咧，咁我收到大學嘅一個email 啦，就話原來我都冇 upload 我嘅成績表上去喎，即係我只要 transcript 啦。咁我就諗啦，成績表大學有成績表嘅咩？跟住我發覺原來真係有喎嚇。咁即係原來喺畢業嗰時間咧，咁原來大學咧除咗俾嗰張畢業證書，即係嗰個 degree 嗰個證書我之外咧，仲俾咗張成績表我 which 我都放喺一個櫃桶度10幾年啦，都冇用啊嘛。咁後尾咧就開頭都揾唔到出嚟嘅，咁後尾就打翻去我嘅以前嘅大學問啦，而家叫 MU 啦，以前叫 OU 啦，跟住就話原來其實上網可以 download 翻嘅，咁但係 download 咗落嚟咧 send 咗過去之後咧，原來咧佢上面咧免費嗰張咧好過癮嘅喎，免費 download 落嚟嘅咧就係一個 unofficial 非官方嘅正式成績表。咁唔知攞嚟做乜嘅嚇 ，OK，咁我就 download 落嚟 send 咗過去啦，跟住嗰邊就話收到啦，即係新呢邊就收到啦，收到完之後咧就話，你呢個係 unofficial 嘅成績表喎，就唔接受喎，係啦，咁就需要咧一張 official 嘅成績表啦，或者由我哋以前嘅大學咧就一個官方 email send 過去啦，咁就先可以去做到呢個application 嘅。好啦，咁之後咧佢就呢張 unofficial 嘅成績表佢唔認受啦，咁佢就通知我咯喎，咁我咧就冇辦法啦，咁我就走去咧就翻箱倒籠啦，執嘢炒嘢炒咗半個鐘頭咧，先揾到我當年10幾年前畢業嘅時候咧嗰張成績表喎。咁嗰張係正本嚟㗎，真係正本嚟㗎嚇，你上面有 official 正版呢個字嘅。咁好啦，我影相 upload 上去啦。OK，咁我 upload 上去之後就搞掂啦。咁嗰幾日咧，我又收到 message 就話我哋已經即係 master degree 呢個 university 就話我哋已經咧成功收到你嘅成績表啦。咁但係咧，我哋仲需要由你原本嗰間大學咧發一封咧email 係啦，就去而家呢報讀嘅呢間大學就確認咧嗰張成績表咧係真嘅。我心諗你連即係已經係一張 official 嘅成績表都要再確認咁但係佢規矩係咁冇辦法啦。咁於是我就再去睇下去 OU 啦，又搞咗一大輪咧，就攞咗張即係佢就教我攞咗紅色 form 加咗黃色 form， 填完之後再攞咗綠色 form， 跟住再交多100蚊咧就可以咧去成功申請到咧由OU 大學嘅registry 咧就 send 我個 confirmation 嗰個成績咧就去翻我而家呢個恒生大學嘅 master degree 嗰個 registration 度咁樣咯。咁真係即係咁，即係連一張 official 嘅佢都要再三嚟 approve， 我唔知點解啦。可能最近即係好多關於一啲叫做假文件啊或者假學歷啊嘅嘢啦。咁但係即係總之而家報 master 咧就好似即係俾錢都仲要做好多篩選咁樣啦。咁此其一啦。咁應該個 email 過咗去之後咧，應該就冇問題㗎啦。咁個 offer 都可以 confirm 到㗎啦。咁跟住就係第二就交錢啦嚇，咁就當然就係要入線啦嚇，畢竟教育都係需要錢嘅。咁好啦，咁當我俾咗第一期學費之後咧，officer 收到啦，officer 收到之後咧，就將我拉咗入呢一個微信群度
即係大家都明白啦嚇，而家唔會用 WhatsApp 群嘅啦，而家用微信群嘅。點解咧？因為太多國內嘅學生落嚟讀書啦做 full time 冇 part time 冇都拉咗入個微信群度啦咁所以咧就佢開咗個微信群，咁就拉咗我哋入去啦。咁以後上咩消息咧就喺裡面嗰度溝通喎。咁即係其實即係同我可能我10幾年前就讀完嗰個叫做degree 啦，咁跟住咧就一路都冇再讀書啦。咁有時聽人讀 master 讀 PhD 都係聽下嘅啫。估唔到即係喺我仲留翻10幾年前嘅時候嗰一啲記憶嘅咧，其實喺呢個世代咧已經係完全係out 地晒㗎啦。咁都好嘅，咁起碼即係而家又明白下，原來而家呢個世代讀書係一個咩環境啊，係需要做啲咩啊，咁都一個經驗咯咁呢度拍條片咧同大家分享下嘅啫咁今個禮拜咧就唔可以話忙嘅但唔知點解心情咧就唔係特別好好似鬱鬱悶悶咁樣，咁所以咧今個禮拜就唔講太多啦。期待下個禮拜我諗下有啲咩有趣嘅 topic 同大家分享啦。今個禮拜就咁多啦，thank you，拜拜。